講咗俾家敘嗰啲人聽嘅。咁因為我亦要求咧接手嘅家敘負責人咧關文良咧，佢就將嗰一段嘅整個交代嘅錄音咧就俾我聽翻嘅。咁我聽翻嘅過程裡面咧，黃富正咧佢照喺嗰個嘅家敘分享嗰度咧，佢就引用一段嘅經文咧，係話唔能夠照管自己嘅家，就唔能夠照管神嘅家。並且咧佢呢啲嘅行為舉止咧係做得唔好嘅。咁佢亦講翻話，當時我搣爛嗰啲嘅台上面嗰個道具啦，導致到一個姊妹咧當時係喊嘅。咁現場佢又問翻嗰啲嘅弟兄姊妹啦，佢話啊，你哋聽完我分享完講完呢一點啦，你家敘負責人去交代咗一個被cut家敘呢件事，有冇乜嘢唔明白嘅？咁但係家敘啲弟兄呢，就有阿梁富松啦、梁偉華啦，咁分別都喺事後呢，就攞支咪出嚟，就對住黃富正呢，就去講翻呢，就話其實我都喺現場嘅喎，其實阿強冇做過嗰啲事嘅喎，點解唔係嗰件事嘅？即係將一件唔係事實嘅事呢，去攞嚟去咁樣去交代呢。咁所以喺嗰件事嚟講呢，其實喺我嘅內心係非常之唔開心嘅。我記得我嗰次我係直頭係喊到連條褲都濕埋，我好唔明白當時教會點解會咁樣去處理嘅。咁但係都感謝主喺嗰件事之後呢，其實我再次喺神裡面重新得力，我再次喺呢個嘅07年呢，就再次帶翻家敘。咁我嗰次帶嘅呢，就帶20支家敘，就係跟阿沙志強呢去帶呢個嘅旺角嘅青少年嘅家敘嘅。咁但係喺呢一個嘅08年嘅應該係08年嘅1月1號啦，其實我就係我同我太太呢，啱啱就公開咗呢，我哋會彼此相交去認識嘅。咁但係其實亦喺呢個嘅08年嘅3月份呢，咁就喺一個嘅教會搞嘅音樂營裏面啦。咁其實喺個音樂營裏面呢，其實咁啱又係七師家母碧蘭嘅生日嘅。咁喺嗰次其實我哋幫佢就搞一個嘅神秘嘅生日會，咁就喺一個桌球室裏面嗰度呢，其實就 book 咗一間房。喺嗰間房裏面呢，其實我哋就有好多一啲嘅佈置啊，有好多一啲嘅弟兄姊妹啊，當中亦有一啲嘅家敘負責人呢，都喺現場嘅。咁然後之後呢，我哋幫佢慶祝生日啦，咁大家都好開心嘅。咁但係呢，喺事後呢，隔咗幾日之後呢，又cut家敘咯。個事件呢，就係話我喺嗰個 cam 裏面呢，行為唔檢點。咁我問點樣唔檢點呢？其實我都係再聽翻其他嗰啲人講呢，就話我抱起咗我嘅未婚妻，成個抱起我嘅未婚妻。我覺得冇可能，即係同埋現場有好多現場嘅見證人喺當中，我唔明白佢哋點解會咁樣講嘅。亦喺現場呢，其實亦有一啲嘅弟兄呢，去問翻佢嘅對一嘅，去問翻點解啊？其實點解唔問翻其他人啊？點解咁樣就要 cut 佢嘅家敘負責人身份呢？咁甚至乎我不斷向我嘅對一耀榮呢去講翻當時嗰一件事呢，佢亦話我會好公正呢去審判翻呢一件事呢。你冇做過呢係唔需要認嘅。咁同埋我亦覺得對我嘅未婚妻呢一個嘅一個澄清啦，因為我太太亦唔係一個隨便嘅人，喺一啲咁嘅地方嗰度去咁樣俾人話抱起咯。咁但係我再同耀榮去再三去再講嘅時候呢，佢即係話呢一個呢投訴嗰個呢係日華嘅直屬嘅對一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呢，因為我哋當時其實係 book 咗間房係桌球房，桌球房嗰度呢，其實係我哋自己家敘私人裡面嘅地方嚟。我哋都唔明白點解去即係可能我哋喺窗簾咧，窗簾裡面呢，即係窗外面呢，就望到裡面發生一啲嘅事啊。但係其實到今日我其實都唔知道係邊一位去當時話投訴我，話我抱起咗個未婚妻嘅。但係我再三去拒絕，我話我唔承認我當時做過一件事。話耀榮佢再覆返我呢，係話總之呢，嗰個嘅女全職呢，即係日華嘅直屬嘅對一呢，就話總之見到我呢，就眼火爆。我都唔明點解唔係事實嘅事呢，其實佢經常去咁樣發生嘅。
咁或者我補充少少啦，因為其實當時咧嗰間房咧，其實有廿幾人喺度，有家主家母啊、阿 Sam 啊、Ella 喺度㗎。咁如果大家有疑問嘅，都可以問翻佢哋當事人嘅，佢哋都在場嘅。相信今日大家睇咗盧少雄同埋阿志強嘅見證分享之後，可能你心裏面仍然好多嘅問題，你會發現佢哋所講嘅真相同埋教會嘅報告裏面所講嘅係好大出入嘅。其實盧少雄只係做咗一件事，就係同佢太太上去聽咗一個講座，而呢個講座係一位姊妹邀請佢上去睇嘅，而並唔係教會所講係由偉德帶佢上去嘅。其實大家諗下，盧少雄有咩嘅原因底下要掩護黃偉德弟兄呢？有咩嘅原因底下為咗黃偉德去講大話呢？其實好明顯，盧少雄冇需要講大話，佢聽個講座係一件好普通嘅事。但係教會就誤以為盧少雄講大話，話係偉德約佢上去嘅。咁好明顯當中係有一方面一個產生個好大嘅誤會，而導致呢，佢誤會雄哥講大話。但係件事好簡單，就好似 Annie 所講，黑毛豬就係嗰個關鍵人物。但係點解輔政喺調查呢件事嘅上高冇親身去問下黑毛豬嘅真相呢？佢哋話有多方嘅證據，究竟係啲咩證據呢？好明顯就冇，佢冇將證據攞出嚟去展示俾我哋睇，就話雄哥係講大話，只係一廂情願。喺處理呢件事上高，又需唔需要24小時裏面處理晒呢？雖然我哋知道牧師嘅時間好寶貴，但係如果係屈枉錯一個人嘅話，更多嘅時間都需要付上啦。未查清楚成件事嘅真相，就已經將雄哥加以罪名，話佢講大話，要停止佢一切所有嘅侍奉。所以雄哥嚟講係傷透佢嘅心，因為佢返咗呢間教會超過20年，侍奉咁多年裏邊，忠心耿耿嘅係跟從教會嘅帶領，又點會無緣無故為咁少嘅事去講大話？其實相同地，郭志強弟兄事件亦都係好多人證去見證郭志強冇講大話，冇犯錯，但係又到底點解教會嘅領袖都唔聽人哋嘅解釋呢？只係信自己嘅感覺，或者以為嘅啱嘅地方，就已經定人哋嘅罪。又或者今時今日，你見到我哋離開咗石安教會，你見到教會嘅反應係點？佢話所有離開石安教會嘅人都會被神咒詛，離開石安教會嘅人都上唔到天堂。其實真理係咪咁講呢？喺神嘅眼中，會唔會就咁樣定我哋上唔到天堂呢？咁所以今次好多嘅事件當中，我哋睇到一樣嘢，就係話我哋需要去學習多啲嘅真理。我哋唔可以單單聽一面之詞，我哋唔可以單單相信領袖所講嘅一切説話就一定係啱。冇錯，我哋要尊重我哋嘅領袖。但係如果領袖所講嘅、所做嘅係冇公義嘅話，唔行真理嘅話，我哋需唔需要跟從呢？反而嚟講，我哋應該選擇離開，因為你可能已經栽種奸惡，神嘅審判會唔會臨到呢？需要我哋自己去慎思明辨嘅。我希望大家嚟緊日子裏邊多啲去查考真理啦。希望大家嚟緊裏邊多啲睇呢個 blog，我哋喺當中去將好多嘅真相慢慢去剖白。多謝你收睇。